而家香港嘅服務業真係乜都要手晒。啱啱喺網上見到有單將軍澳阿叔喺 M 記發爛渣，起因只係為咗一個蘋果批。當時阿叔買嗰陣，啲職員已經講明咗係要等嘅，咁佢自己選擇坐喺度打機，等到火滾嘅時候就揾人發洩，就走去鬧爆前線服務人員。我哋成日話香港係國際大都會，服務質素要有保證。但如果面對咁嘅客都要有咁嘅質素，就算揾個聖人嚟做經理都搞唔掂啦。嗱，咁一樣啦，喺未開始之前，如果大家未訂閱嘅，請幫手訂閱啦，請讚好及分享俾朋友。如果有時間嘅話，請幫手睇晒啲廣告，多謝大家。人到中年，連呢啲基本嘅情緒都控制唔到，仲要喺公眾地方大聲夾惡，話追求自由，話攞唔攞餐有自由喎。但阿叔嘅自由係建立喺阻住人哋做嘢，影響其他客拎餐嘅基礎上面。咁呢種所謂嘅自由都幾自私自利喎。扯緊我把火，知唔知啊？我冇扯住你把火。我扯火啊！依家你扯火，我而家想幫你解決問題。你解決咗咩唔解決咗啫？我話嚟攞嘢好簡單，你同我講話冇要打分鐘，我等坐喺度。好，我打緊機，你又吱吱格格嘈住我，打輸咗。我冇話唔等啊，嗰一等冇問題，係咪？咁你嘈住我話要我催我攞，我有冇催你啊？係應該催我喎，先生攞得啦。咁人哋個係提醒你做咩？你幫我坐，一線之隔㗎咋，你自己講㗎咋？你個三把好啊？先生啊，其實我平時都係有時覺得你話個餐我唔係啊，我攞唔到我嘅，我有個自由喺度。我揼咗啦已經，我問你攞唔攞得？你話俾我聽唔攞得啊嘛？喂，我唔等啊喺度。喂，我唔等先。我有冇出聲啊？你唔好話有唔有事，你嘈撚住我。我攞唔緊咗，我有自由嘅。好。得唔得啊？咁而家你想我哋再幫你先。想你點樣幫你？係啊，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我本來行咗去㗎，佢支緊啊嘛喺度。唔係，咁你想我哋點樣幫你？賠咯，即係話俾我聽賠得夠咯。賠乜嘢？賠得夠咯。賠得夠，有冇問得落去佢啊？唔係，點解要賠多嚿俾你先？你遲咗冇得攞嘛？我一等你嘛，啱唔啱啊？你我等㗎嘛。係。咁點解？咁你話係就得啦。點解要賠俾你先？係佢賠咯，佢做錯嘢。我做錯乜嘢啊？唔係你錯，你同事錯啊！但係先生嚟講，我哋想話我哋提醒你嘅攞單個餐咁樣做錯咧。你戴口罩，我冇戴口罩啊嘛。唔係你冇戴口罩，你唔代表你可以噴口罩落嚟。我冇噴口出嚟同我講嘢啫。其次，你俾翻個口罩，我咪唔噴口出嚟度咯。其次，我係同事停你攞嘢食。其實啲嘢食都係新鮮嘅喎。你唔好啦，唔好講呢啲。我嚟攞嗰陣時冇得攞咧，就已經係問題。我等咗十幾分鐘啦，已經打算。你話俾我聽，一早話俾我聽冇蘋果批，我揀第二樣就唔到。你話俾我聽遲咗 ，OK， 我等。錯咗10幾分鐘，你催我攞嘢啊嘛。你幫我提唔提一線之隔嘅飛雞話你遲唔等遲，呢個唔等遲啊？你係遲一遲，你係催又催，我唔使你咁多心情喎，我唔識嚟啊依家。唔緊要咯，唱片俾我。好似我。9把口啊！你依家飛幾多啊？你一個人講嘢唔同嗱，你後友，唔好話我講啊！咦，翻工員工嚟嘅啫，係啦，咁員工企喺度有冇錯嘅？佢話加把口唔同喎，加把口唔同啊！我先聽到佢有講。我講咩？我嘅入閘攞批有咩問題？撞咗，我啲員工就行攞批有咩問題啊？而家就係咁啦，可能就係問多6分鐘㗎，陣間有可能我打啲情況點解係自己講啊？我幫你處理咗佢咯喎。唔係啊，我想唔要㗎，你只話退唔翻張飛俾我咋？咁真係退唔翻啊嘛？啱唔啱啊？你冇得揀啊依家。咁真係退唔翻喎。我唔係想要㗎，不過想退㗎。你咪幫我睇啊依家。嗱，你又加把口啦，唔係佢講啊，佢話佢頭先係淨係佢一個人講㗎咋。你已經違反咗規則啦。咩規則？
你話你一個人講啊嘛，即係啱唔啱買一個得啊嘛，口咁而家一個人講啊，即係我淨係同你講就係同佢講啊。咁你咪同我講咯，而家我講。咁你唔好出聲啦，如果係咁。你又唔使咁樣鬧我同事嘅喎。唔係鬧佢啊，你自己喺口講㗎。冇人講我話淨係講一個人講嘢嘅喎。先生，不如你冷靜少少，我而家唔係我唔冷靜，我好冷靜啊！你唔係加把口，我已經走咗㗎啦。心平氣和，我想退錢㗎。退錢啊！退得到啊，只不過俾唔翻張飛我咋？你買一套餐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咪係咯，你焗我要啊依家。係有錢咁就受你。好啊，等多一陣啦。你坐低等多一陣啦，打俾你。我自己識嚟攞啊，記得啊！唔好催我啊！ OK，冇問題。係咪？就先生埋要我而家你識叫識炸，你個蘋果批仲叫？頭先我問你嗰陣時又冇嘛，要識計識價啊嘛。即係好新鮮㗎咯喎，你想點先？做一半。我炸過，得等多6分鐘咯 ，OK？等多6分鐘，而家炸過。我睇住咋，冇問題，6分鐘。得，我而家炸俾你。你等多6分鐘咯喎，咁陣間我哋嗌你嗰陣時，你唔好嗌，我自己過嚟攞。哦，得啦，冇問題。咁我擺喺度。我即刻數6分鐘。OK，你而家卡6分鐘啊，再個生嘅話。講到賠稅嘅問題，呢位阿叔仲要求賠多個，理由係人哋做錯嘢，令到佢等咗10幾分鐘。女職員真係好專業 ，M 記真係要加下佢人工啊！全程保持冷靜咁處理問題，事前係有講明要等，咁提出退錢俾佢，其實係合理嘅。但係阿叔竟然話因為退唔返張優惠券，所以拒絕退款，然後又要人哋重新炸過。哇！有錢唔收，竟然要收返張優惠券，同埋啊，原本都等咗好耐啦，而家為咗啖氣，要求重新炸過，又要再等多6分鐘，仲要大聲話我自己數6分鐘，淨係睇到浪費時間之外，根本睇唔到有任何理性可言，損人不利己喎，阿叔。喺法律上，公眾地方行為不檢，最高可以判監12個月。呢啲唔係講玩，雖然法律未必次次都落到手，但係社會嘅輿論同埋大眾嘅良知，應該要有一個清晰嘅界線。如果喺公眾地方入邊喧嘩、辱罵，甚至意圖恐嚇員工，呢種行為已經嚴重威脅到社會安寧，絕對唔可以因為對方係老人家或者打機輸咗，就要對呢種流氓行為網開一面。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嘅片，請 CLS 啦。